300尺嘅公屋間出3房1廳，個廳仲要大到可以招呼一班朋友翻屋企食飯，究竟點樣可以做到？一齊嚟睇下。首先，我哋一齊嚟睇下收喺電視櫃後邊嘅3間房。咁呢邊咧就間開咗2間細房啦。地面空間唔夠，就做到頂吊櫃係最好嘅選擇啦。另外一邊就係大好多嘅主人房，出到嚟睇返個客廳係咪好大好舒服呢？呢邊嘅飄窗又可以做返個梳化櫃，屋企人多食飯又得，無聊睇下窗外風景又得。全部睇晒，你有冇覺得公屋咁樣設計真係好正？PM 話俾我知啦〜